Noble Immerse 呢個 project 啦，其實喺泰國當地只係開盤咗2個星期嘅啫。本地嘅買家啦，同埋一啲 overseas 嘅 buyer 都係非常之中意呢個嘅項目嘅。點解咧？就係因為佢嘅價錢係非常之抵嘅。通羅或者係 Pron 其他嘅新盤咧，其實閒地我哋都見到30至到35萬㗎啦。我哋講緊係1個平方米嘅啫。想了解海外物業，我係石城嘅 Jaden， 陪我一齊放眼世界。今日我哋出外景，我哋今日咧嚟到呢個 Noble Immerse 嘅 showroom， 而家就睇下佢個 building model 啦。見到咧呢一個係一個單支樓啦。而家我哋見到咧會係一個佢哋嘅 automated 嘅停車場。咁但係咧佢哋咧其實1樓至到4樓咧都會有停車位嘅，總共提供90% 嘅停車位，都係一個非常之高級嘅項目先可以提供到90% 呢一個嘅比例。咁呢度咧就係個 main entrance 嘅位置啦。咁 Sukhumvit Road 直行入嚟就會係佢嘅 main entrance。咁1到3樓咧亦都係佢嘅停車場位置啦。上到嚟4樓就會係佢哋一個嘅 facilities 主要嘅地方。咁大家睇到嘅就會有一個泳池啦，同埋一個 outdoor lawn area 啦。入邊咧就會有一個 gym room、Pilates studio 同埋一啲唔同嘅 co-working spaces 嘅。5樓去到50樓咧就會係一啲 standard unit 嘅 residential 嘅層數。5樓去到呢一個嘅36樓咧，每層咧就會有8戶嘅。咁你話高層37樓去到50樓咧，就會去到每層7戶，少咗一個1房，而多咗一個2房單位。上到去最高嘅51樓會有另外一層嘅 facilities floor 啦，會有一啲private dining area 同埋一個 private lounge 啦。咁總共咧就會有4層 penthouse， 分別就係52樓去到55樓嘅。咁我哋而家睇緊呢個咧就係73 square meter 左右嘅 corner unit 啦，係啦，可以見到入到去係非常之寬闊嘅一個客廳，同埋佢嘅睡房咧係分別喺客廳同埋飯廳嘅兩邊嘅。咁大家跟我一齊入去睇下。入到嚟咧都會有一個非常之大嘅 floor to ceiling built-in 鞋櫃。廚房亦都非常之靚嘅，咁所有2房單位咧，其實都係一個 island 嘅設計啦。所有家電其實都已經包咗㗎啦，爐頭都會由2個變到有4個嘅。之後咧就係一個非常之寬闊嘅飯廳同埋客廳啦。佢嘅2房 corner unit 咧係總共有3個 balcony 咁多嘅。我哋見到客廳呢個就係最大嘅 balcony 啦。咁其實佢2間睡房咧都各自會有自己嘅 balcony 嘅。入到嚟嘅左手邊亦都會有一個客廁同埋客房。咁主人房咧就會係另外一邊嘅。咁同大部分 developer 佢哋嘅新樓一樣啦，咁其實佢哋呢一個嘅交樓標準咧就會係白身牆啦、木地板啦，同埋呢個假天花啦。但係咧佢同其他 development 最唔同嘅地方咧，就係佢連衣櫃都會送埋俾你嘅喎。即係交樓標準咧就會係我哋而家見到呢一個玻璃門嘅衣櫃，一個趟門嘅衣櫃，係非常之特別嘅一個 selling point。咁我哋一齊入嚟主人房睇下先。啱啱其實有講到啦，呢個 Noble Immerse 嘅 project 咧，所有衣櫃都係做埋俾你。咁主人房咧就更加連成個 walk-in closet 都已經 build in 埋俾你㗎啦。睇下呢個31.5 square meter 嘅1房單位。呢度就係一個3房嘅 showroom 啦，平均尺價其實只需要大概25萬去到30萬一個 square meter 嘅啫。咁 Noble Immerse 呢個 project 啦，其實喺泰國當地只係開盤咗2個星期嘅啫。本地嘅買家啦，同埋一啲 overseas 嘅 buyer 都係非常之中意呢個嘅項目嘅。點解咧？就係因為 location 非常好啦，非常之近 Pron 同埋通羅呢2個 BTS 站啦。另外就係佢嘅價錢係非常之抵嘅。我哋講緊係25萬1個平方米嘅啫。我哋而家喺通羅或者係 Pron 其他嘅新盤咧，其實閒地我哋都見到30至到35萬㗎啦。所以係足低咗差唔多成5至10萬每一個 square
square meter 嘅。仲有啦，就係佢開嘅則都係非常之好啦。咁一房其實大概30 square meter 左右，兩房咧大部分嘅兩房都係70至到72個 square meter，亦都係非常之夠住嘅。所以如果你中意 Noble Immerse 呢個 project 嘅話咧，咁你就快啲聯絡我哋 section，我哋會有1對1嘅專人去幫你服務嘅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